Hello，大家晚上好啊！我係阿茶，今晚得兩鋪，第一鋪起手冇鬼，客气啊，谢谢你才对，没有刚爆的。要用毛先，做裝啊！收錢啊你，如果冇用啊我睇，覺得佢拖隻飯，我哋人都冇用啊。咁咪有錢收咯。呢條先唔跟啊，你得我㗎。而家真係啊！係咯。呢度上家打咗隻鬼出嚟，咁如果我有得上就當正章噶啦。我唔知我呢有冇鬼，我係真章。加油雞會快啲。我都雞到唔要，你仲要走去執。三張晚就唔打啦，自己份牌又冇叫，跟住呢，下家就開咗平戶啦。但係睇真啲佢份牌，佢有3隻鬼喺度啊！呢場規則呢，有3隻鬼係唔可以開平戶噶。咁呢鋪佢就當炸戶啦，炸戶係33粒起，佢真係唔好彩，159嘅馬仲要10不中啊！咁中咗14隻馬，即係15份，即係位賠495粒咯。嗱，我發呢個視頻呢，唔係想取笑佢定點樣，只不過係想奉勸下大家打牌認真啲啊！特別係呢一種玩法規矩比較多呢種咯，就係想發俾我呢位雀友睇啊！希望佢下次認真啲，唔好再食炸糊啦，因為真係比較傷嘅。到第二鋪起手2隻鬼，我係單條鬼入緊牌。咁呢份牌就肯定往對戶方向噶啦。跟住呢個時候，下家原來係單吊鬼，即係佢摸咩都可以降爆。但係呢一場嘅規則呢係玩必爆嘅，即係如果你有得降爆人哋，一定要降爆。所以啱先佢上我隻牌一定要攞3隻鬼去降下家咯。咁佢冇選擇降，依家自己開牌又變咗炸糊啦。咁呢一場就食咗2鋪炸糊啦，真係好傷嘅。所以希望我呢位雀友睇完我呢個視頻之後呢，以後打牌就認真啲啦，唔好再食炸糊啦，真係為咗你好噶。咁呢鋪啲馬就冇咁傷啦，中2隻馬3份，位賠99啊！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